係咪？我同佢講嘅嘢同人哋同佢講嘅嘢咧一模一樣嘅，但係佢寧願信人哋，都唔會信佢自己個女講嘅嘢。即係好似我講呢樣嘢對你係好嘅，你不如而家就去做呢樣嘢啦。結果佢唔可以聽佢遲啲啦，遲啲啦，遲啲啦。之後另外一個人同佢講嘅時候一模一樣嘅嘢，佢又翻嚟同我講係喎，呢樣嘢好似幾好喎，我咪買咗佢。信唔過你啊？唔係佢信佢旁邊嘅朋友，三姑六婆講嘅嘢都唔會信佢女講嘅嘢。信過你啦，唔係啦，我知點解，因為咧可能咧，因為老人家通常咧會覺得你哋有偏頗嘅，即係你小朋友講啲一定偏頗噶啦，跟住想為咗我咁樣啦，其實我食鹽多你食米啦咁樣。係咯，佢哋就覺得我哋唔識嘢。係啦，因為仲未長大啦，未長大。係，因為你哋永遠喺我哋心目中係小朋友嚟噶嘛，咁啱佢旁邊嗰個，又係好似同樣 level 嘅講呢樣嘢得喎，係喎，真係可以喐嘅喎。阿爸，我講咗好多次噶咯，呢樣嘢。我呢個你阿爸嘅事嚟嘅，我係啊，我你阿爸㗎。唔緊要，阿爸唔使睇噶啦，唔識睇噶啦呢啲。老頑童。